今日咧想同大家睇一睇咧多倫多地產管理局嘅數據啦，同埋咧我都有一啲經濟方面嘅分析咧俾大家參考下嘅。咁馬上開始啦。咁呢個咧係2026年嘅7月啦，係多倫多地產管理局嘅 Market Watch 啦。咁咧銷售數字方面就稍微跌咗少少啦，就上個月係6047宗啦，今個月係跌到5995宗啦。咁平均價格咧亦都回落翻去到103,956蚊嘅。咁上個月咧係105,100嘅。咁無論416地區或者905地區咧，同上年同期去比較咧，其實亦都係有下降嘅情形出現啦。咁我哋而家又睇翻我做俾大家睇嘅月份嘅分佈俾嘅平均價格分佈俾大家睇啦。咁首先咧，呢個嚟到2026年7月啦。咁多倫多咧，多倫多地區咧，City of Toronto 咧就係跌到155萬啦，上個月係165萬嘅。咁 Richmond Hill 咧就跌到落去157萬，上個月係169萬啦。咁 Markham 咧亦都跌翻去151萬。咁 Aurora 咧就反為上升嘅，升到164萬啦。咁以上咧就係 detach 嗰啲，全部都係 detach house 嘅價格啦。咁另外最後Newmarket 咧，亦都係跌到落去110萬嘅。咁其實大家睇呢個數據咧，就好似話，哇，個 market 又再跌翻喎，咁我咪應該又再觀望睇一睇咧？咁我亦都有其他嘅經濟數據可以分享俾大家啦。嗱，咁首先咧，unemployment rate 咧，其實咧今個月咧7月份咧就係嗱暑假咧，其實咧好多時候咧有好多暑期工啦，咁其實咧就變咗呢個 unemployment rate 咧有陣時咧仲會平穩或者高咗，咁但係今個月咧嗰個 unemployment rate 出奇咁下降咗0.1%啦，去到6.4%啦。咁其實咧job 嘅數量係多咗嘅嚇，多咗75,100份嘅嚇，咁所以其實就unemployment rate 方面喺加拿大咧係冇問題嘅。咁至於你話咁整體其他經濟情況咧，譬如好似嗱，我哋睇下美國嘅Treasury U 嘅10年債券嘅息率啦，咁而家咧係4.7啦，咁就雖然係比較高，但係大家留意翻咧，呢度係3點，即係喺3個高位嗰度嘅嚇。咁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咧，喺能源咧價格咧回落嘅情形下咧，其實個 U 咧應該就會係向下嘅嚇。咁就唔似會話突破呢個4.9嘅情形啦嚇。你見呢個已經上次就再升，只係去升到4.7啦，而家咧其實咧都係去到4.7嚇。咁另外最後尾咧就係嗰個能源價格咧，其實咧而家咧已經伊朗嗰度咧接近尾聲打完仗啦，咁樣咧油價已經回落咗好多。咁當油價回落嘅時候咧，其實息口咧就唔似會係繼續向上升嘅嚇。咁所以其實而家呢個時間咧就正好咧。我見到有好多朋友咧，其實都睺到一啲咧獨立屋嘅房屋咧，其實喺呢個時間入手咧，其實係可以 cap 到一個低嘅價錢啊嚇。咁當息口趨向平穩或者甚至乎睇下出年有冇機會減息嘅時候咧，有機會咧樓價會再向上反彈翻咯嚇。你話再向落嘅情形咧，就應該唔似會發生啦嚇。咁希望呢個咁樣嘅分析咧，可以幫到大家啦嚇。咁喺息口方面咧，就而家暫時真係唔似會話好似早幾個月咧話會需要加息啊咁嘅情形啦嚇。已經你見到而家已經掉頭落翻去嗰條腰嚇。咁所以就呢個係俾大家參考下啦嚇。咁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拜拜。